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 Watson Sour 學酒學酒。平時去超市或者酒鋪揀酒，面對住成千上萬支酒，係咪成日都唔知點入手呢？如果你想揾一支價錢合理、質素又高嘅葡萄酒，我建議你今日開始一定要望多兩眼西班牙酒。好多人一講買酒咧，就會諗起法國或者意大利，但其實西班牙唔單止係世界上葡萄種植面積最大嘅國家，仲同法國、意大利並列為歐洲三大老牌葡萄酒帝國。而且西班牙酒最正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夠多元化。無論你想揾清爽帶有海鮮鹹香嘅白酒，定係濃郁有陳年潛力、層次豐富嘅紅酒，甚至係想用幾百蚊就可以買到媲美法國香檳質素嘅氣泡酒，西班牙都可以一次過滿足到你。今日呢條片我就用5分鐘嘅時間幫大家快速上一堂西班牙葡萄酒101，只要記住以下3個重點，包你即刻變專家。開始之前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你嘅朋友，一齊用5分鐘探索佢嘅特色，仲可以比較下邊啲酒同邊啲食物最夾。首先，我哋要了解一下西班牙酒嘅靈魂，即係佢哋嘅葡萄品種。雖然西班牙有幾百種葡萄，但作為初學者咧，你只係需要認住呢4種核心品種。第一款叫做 Tempranillo， 呢一個咧絕對係西班牙嘅紅酒之王啦。全西班牙最頂級、最出名嘅紅酒，基本上都係用佢嚟做主角。佢釀出嚟嘅紅酒咧，通常係中等至飽滿嘅酒體啦。你飲落去咧，仲有明顯嘅車厘子、布冧等紅色水果香，仲有經典嘅皮革、煙草同埋好優雅嘅雲呢拿橡木桶香氣，層次感咧非常之強。第二款叫 Garnacha， 咁因為 Grenache 呢個名咧，好多人以為佢係法國品種，但其實咧佢嘅起源咧有説話係西班牙。Garnacha 釀出嚟嘅酒咧非常多汁，果香爆棚，酒精感咧通常偏高少少，飲落去咧好似一啖成熟嘅紅莓，仲會帶少少野外嘅草本氣息，口感非常圓潤，好容易入口。第三款係白葡萄 Albariño。呢一個係西班牙最驕傲嘅白葡萄，佢主要產自沿海地區，所以特色咧係酸度非常之高，極之清爽。除咗有金桔、檸檬、蜜桃味之外咧，最神奇、最引人入勝嘅地方咧，係你飲落去咧，感受到一種好似海風微鹹嘅鋼口感。如果你食生蠔、海鮮或者蒸魚，配呢一個酒咧，簡直係神級組合啊！第4款叫 Verdejo， 如果你中意清爽型嘅白酒 ，Verdejo 咧一定要識。咁佢嘅風格咧就帶啲青草啊、草本香氣，仲有啲西柚味添。整體感覺清新利落，夏天用嚟消暑或者配沙律、泰國菜咧都一流嘅。咁認識完葡萄，第2步咧就係要睇下啲產區啦，因為同一款葡萄喺唔同嘅地方種出嚟咧，風格可以係完全唔同嘅。第一個咧就係 Rioja， 呢度咧係西班牙最傳奇、最經典嘅紅酒產區，地位咧就好似法國嘅波爾多咁。呢一度主要用剛才提到嘅 Tempranillo 釀造紅酒，風格優雅內斂，除咗紅色水果香氣之外咧，仲有淡淡嘅泥土芬芳，而且非常強調木桶風味。因為 Rioja 非常注重陳釀，咁所以咧你會飲到一種成熟和諧嘅層次感。第2個係 Ribera del Duero， 呢一個產區咧係 Rioja 嘅頂級對手。雖然佢都係同樣用 Tempranillo， 但係因為呢一度嘅氣候更加極端，日夜溫差大啦，令到葡萄咧更加濃縮，所以呢一度出產嘅紅酒咧會更加深色、更加濃郁、更加有肌肉感，酒精感同單寧都會強少少，啱晒中意飲啲大隻啲嘅酒嘅朋友啊！第3個咧係 Rioja Expresses， 講到白酒咧，一定要認識呢一個位於西班牙西北部嘅產區。因為成日落雨，綠草如茵，所以有綠色西班牙之稱。而呢一度咧就係 Albariño 白酒嘅大本營。呢一區出產嘅白酒咧，普遍都非常清爽、高酸，帶有金桔同海洋氣息，配海鮮咧可以話係天作之合啊！第4個咧就係 Penedès 或者 Cava 嘅產區。平時開 party 想飲下氣泡酒，大家可能淨係識得香檳或者 Prosecco， 但其實咧仲有一個高性價比之選 Cava。Cava 多數嚟自 Penedès， 主要咧就用西班牙本土葡萄，例如 Macabeo、Serrano 同 Parellada 釀造。最關鍵嘅係佢採用咧係用同香檳一樣嘅傳統釀造法，即係喺酒樽入邊進行第2次發酵，所以氣泡細緻、口感複雜。但價錢方面咧，往往只係香檳嘅1/3甚至1/4嘅價錢，性價比咧高到開多幾支都唔會心痛啊！同法國酒唔同，法國酒咧好多時要睇酒莊啦、酒級啦、年份啦，比較複雜啲。但係西班牙酒咧就非常清晰簡單，佢哋有一套嚴格嘅國家法例。
直接用陳釀時間去分級，即係話咧，你只要攞起支西班牙酒，望下酒標或者背面張官方貼紙，寫住下邊邊一個字，就可以即刻判斷到呢一支酒嘅風格層次。第一個字 Hoven， 亦即係英文嘅 Young。呢一類酒咧，通常冇經過橡木桶陳釀或者時間好短，主打嘅係新鮮果味突出，輕鬆易飲。買完翻去咧就唔使擺噶啦，即刻飲就最啱。第二個字 Crianza， 如果寫住 Crianza， 代表咧呢支紅酒至少陳釀咗2年，當中至少有6個月一定要入過橡木桶。呢一個級別嘅酒完美平衡咗新鮮果香同埋淡淡嘅木桶香氣，價錢咧亦都非常之親民。第三個字 Reserva。去到呢一個級別，紅酒咧必須陳釀至少3年，當中至少1年必須喺橡木桶入邊。呢一個時候咧，支酒明顯成熟咗，單寧更加順滑，開始出現乾果、皮革、咖啡同埋朱古力呢啲更深層次嘅風味。第四個就最高級別 Grand Reserva， 咁呢一個係西班牙酒嘅最高榮耀。通常咧只有係極之優秀，甚至係完美嘅年份咧，酒莊先會捨得去釀造嘅。咁法例規定呢一類紅酒咧必須要陳釀至少5年，喺橡木桶入邊至少擺2年，飲落咧就好似絲綢咁順滑，充滿煙草、雪茄、可可，甚至係森林、松露等非常之高級嘅陳年香氣。總括嚟講咧，年份越高，代表陳年越耐，風味越複雜越成熟。咁當然西班牙唔只得紅酒同白酒啦，咁仲有高質嘅氣泡酒 Cava，甚至烈酒同甜酒都好多精彩嘅風格。之後咧有機會再同大家一一拆解。今日嘅西班牙葡萄酒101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 subscribe Watsons Wine 個 YouTube channel。咁我哋下一集咧會推介埋西班牙嘅唔同嘅美酒。中意呢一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